Julie Santiago. Oh shit! Who's gonna carry the boy along? That's me, motherfucker. 快隻立入禁止，去廁所失敗。耶！冇撚到啊！做咩啊？我哋而家嚟到 Day 5啦，見到我哋呢身裝束都知道我哋準備出發去學契度啦。係。咁依家我哋情況就係增值咗先，因為團車至少都要1000蚊。係10啊嘛，經過呢度，爭增值先。我頭先目擊到呢個天元社喎，唔知去邊？唔係目擊唔到啊。OK， 我哋已經差唔多到呢個車站啦。哇！好凍啊！戴啲啲帽先。如果你搭人，你戴帽啦。搭仔唔好戴帽啦。啲車係接近1個鐘頭10零分鐘，越早到越好啦。因為我哋而家都偏早啊，時間只係唔知抄你乜？唔好意思，慣咗講普通話，因為喺日本一定係用普通話，有時啲咩事都唔係入呢啲人數，真係。Put the elastic band over your head and adjust it by pulling the ends. Emergency exits are located on both sides of the aircraft. Do not or damage the slide. You'll choose another item with sharp points as these may damage. 我哋一陣會合我哋遲到嘅乘員，琴日已經趕咗㗎，但你有咩同人講？今日最多人知道。Move away from the aircraft immediately. A life slip the life. 呢個。2 hours later. 好有美國嘅感覺，係咪家鄉感覺啊？你家鄉感覺。消えるまでシートベルトを腰の低い位置で緩みのないようお締めください。物入れを開けた時に手荷物が滑り出携帯電話での通話は周りのお客様のご迷惑になりますのでお控えください。飛行機は2番ゲートに到着する予定です。誘導路に雪が積もっており滑りやすいため、駐機場へはゆっくりと走行いたします。到着までもしばらくお待ちください。ご質問がありましたら、地上係員におしばらくお待ちください。已經到咗新千歲機場啦，點解可唔可以唔好咁事咧？咁呢個新千歲機場咧，我哋而家就拎車，我哋嚟個自駕遊，鐘大哥發板開車。司機個篋係自己噶嘛？應該係。今次個篋我哋係用成功㗎，冇俾人偷到啊！之前俾個大陸叉偷到，大叉人叉6人偷咗。76人？係76人，俾76人偷咗。喺警方捉佢之後，貼箱之後，佢決定俾翻我。好啦，我哋而家出面係落雪㗎，呢個新千歲，睇呢個城市係點先咧？我哋一陣。
依家我哋已經到咗新天水機場啦。聯絡我會派我要聯絡喎。你諗住佢嗰個咩好過你啊？聽日要凍咗10度。 asking morning， 1度2啫喎，喺呢度接近最高溫嚟嘅喎。我決定鋪呢個啦。我哋而家喺呢個鍾大哥嘅車入邊啦，咁佢哋而家研究緊點樣開呢個藍牙。哇！佢咁樣樣喎，佢頂緊住，佢戴帽咁樣樣喎。3條叫我哋唔好夠報廢喎。你壽司我哋冇 sugar 啊，大家都冇所謂。睇大家揾翻啲連咗嘢先。因為可以啊。壽司又喺隔離嘅啫，揸車7分鐘，行過去係40分鐘。我頂！你交俾你啊！我建議真係揸30線路，我啲驚啊！喲，好緊張，好驚我！ Oh my god！好似坐過山車咁樣，好驚。紅燈喎，紅燈啊！紅燈啊！停啊！停到啊！停到啊！哇，好熱啊呢度！停到啊！停到啊！停到啊！好嘢！好嘢！停到車我哋唔轉胎，好嘢！我哋係啦啦隊，啲情緒先係情緒價值點滿。我哋每次停到車，我哋都拍手。有咩感受啊？呢度手車好好啊！我暫時覺得係會成功㗎。點樣先？你同我講先。喂，你做好副駕嘅駕駛啦。你俾多啲資訊佢先。我跟住起興得㗎。真係直行咋？跟住起興得㗎。你要好似嗰啲導航咁樣啊？係啊，前面200米轉右。呢架最佢咪佢要入埋你先嘅，佢一定要入埋你先嘅。哦，係喎。佢等我哋過晒先。即係轉彎定係等直行嘅？係啦，真嘅。係上網查嘅。經驗嚟嘅。佢應該係個 Y 字係咁樣同咁樣，定係就擺喺嗰邊咁樣。好，講得好，非常好啊！做得好啊，鍾大哥。我哋副駕同主駕嘅磨合都越嚟越高啦。非常好啊！影緊，點解我未定我嘅我？一齊影緊。因為我發現前幾日影太少嘢，而家係亂咁影下啲嘢出嚟。大雪，你見到出面啊？呢邊大雪飛奔，雙腳咧踏雪。係咯，好似成個雪啊！係，sorry，而家冇，啱有而家，準備會有㗎啦。揸落去同地手咁樣，同地冇雪咁先少少咯。好啊！好嘅，勁喎！哇，少少都可以控制到啊！控制到。你睇我一揸直接去就我直接跌落山㗎啦。先少少就證明佢介意到啊，介意到呢個。好嘢啦！好嘢。哇！咁咪唔好單手揸車。我想講，單手揸車嘅你，托開啊你。佢得㗎，佢得㗎。喂，單手放鬆啊嘛。太放鬆可能係一個係咁就冇嘅，唔好去預兆嚟。哦，我係咪我個嘢跌咗落嚟？應該係。哦，shit！我個篋已經含咗啦。唔緊要啦，燈神應該會正住。一陣間就會跌落燈神個頭度，一陣間就會。好似有遲到。高難度泊車技術。Oh my god！我唔相信啊！今次第一次泊車啊！緊張，第一次泊車。日本嘅第一次泊車啊！好嘢。屌我記錄咗落嚟啦，雖然根本就唔係第一身事故，係乘客嘅第一身事故嚟。使唔使我攞出睇下？冇事嘅，我哋最多每人就加多份錢出嚟。哇！你勁棘呢條，係咯，你一望啲係咯，講啲咩？唔好製造不必要嘅恐慌啊！係咯，今晚冇用嘅資訊，都影響我哋中介哥。真係咁樣咁。你仲係你個身份係副駕嚟㗎你？係咯，佢梗係唔驚啦。我哋成功咗。OK。食嘢，誒 cut。咪住，薛大哥 ，Max。咦？而家發生咩事啊？
咩狀況啊？我哋啱啱食完嘢啦，因為我哋已經租咗車啦。咁咧，我哋嚟到當期，依家主題咧唔係當期，係咩咧？手指？呢個係我哋司機嘅，咁我車嘅司機。咩事咧？而家架車出咗障礙啦！出障礙咧，而家處理緊。咩障礙先？嗰次話個 lock 有問題。嚇！即係啲咩事啊？中北啊，應該係。佢 reboot 咗之後 OK 嘅，中筆係啊，即係佢哋 OK。哇！老雞叉！哇！呢個 B 真係點啊，老 J？對於呢個言論你覺得點啊？我不嬲都係支持嘅，左海人員，平等開都係。正嘅嘢。我哋而家呢個行程係咩啊？行程係行當期啊！係邊個你話有嘢買喎？我哋去18架區先咯，隨意啦。係咯，再見。係咯。通太酷啦！佢應該係邊度？你絕招啊！呢度你畫咗啲咩出嚟啊？我哋快整走佢啊！見到我哋未啊？見到有，見到啦，喂！到啦到啦！我幫佢睇片。我叫擺後邊啊！好凍啊！唔係好凍㗎啦，依家好亂嘅。你坐後邊啦。你坐。哇！Thank you。哇！你病喎？嚇？病喎？你都病？冇事啦。嚇？冇事啊？唔係嘛？我冇病啊！冇病。佢病，你冇病啊？我病人。佢病咗。依家做緊副駕，同鐘大哥揸車，我腳準備做副駕，直到呢度轉左，之後遲到人已經終於到達咗現場啦。遲到人，我唔係遲到人，我早到，好到我呢度，我頂唔順啦。我覺得我唔可以喺戶外生存多10分鐘。你想食咩啊？你想食咩啊？你食咩啊？食咩？日本啦喎，最想食咩啊？食蟹咯。食蟹啊！即係陣間就食蟹噶咯。咁除咗蟹之外咧，即係自己個人最想食咩啊？章魚燒咯。章魚燒。我食章魚燒得唔得啊？喺大阪我去完章魚燒喺大阪喎，炒我哋應該冇超15分鐘。入去唔知有冇呢回事？佢要俾錢就交俾你啦，等陣。嚇？做乜會影啲咩出嚟？會，但係要翻呢個。會。喂，做咩事啊？咩啊？冇事啊 ！check in 事件啊！你識唔識拍科㗎？咩事啊？我唔想㗎。我哋3間房要輸入3次6個人嘅資料啊！撳到手抽筋啊！因為我哋係咁樣3間咯。唔係，我哋而家嘈咗人咯。係咁。黐線喺雪地跌咗銀包，仲大家幫我揾翻。Yeah bro！差啲翻唔到香港，屌乸聲！而家發生緊咩事啊？訓練啊，軍訓啊，會唔知得到啊？好撚凍啊！好撚凍啊！我哋就遲到啦食飯，但係我哋而家正要跑，-10度都冇啊！哦，是。哇！大山嗰啲唔係啊！你嗰啲先係佢車係仲耐啲嘅喎，佢停車場。好靚嘅，係真係好靚。不過係你揾個位可以。會啊！哎呀！你會唔會執佢哋啊？哦啦啦啦啦啦啦啦！